早幾日咧喺中超咧見到有牛筋喎，係雪藏嘅，咁咧突然間好想食喎，諗起咧好腍啊，好想食啲好腍啊嗰啲牛筋，所以就決定買嚟整咖喱啦。咁咧大約6磅到，咁而家開出嚟咧就有4大嚿，都好乾淨嘅。咁首先就用啲薑呢，就出水大約15分鐘啦，因為呢始終都係去咗佢嗰陣雪味同啲污糟嘢先。因為牛筋呢就比較難腍啲啦，咁就要再獨立預先煮咗佢先嘅。因為如果呢佢同牛腩一齊，大家都煮咁耐呢，嗰啲牛肉就會超硬噶啦。咁呢用呢個加上湯，咁呢就用壓力煲呢就煮佢大約30分鐘先。煮完30分鐘呢，就用筷子篤下佢啦，睇下佢夠唔夠腍啦。咁大致都已經腍咗噶啦，因為呢就唔使等佢太腍嘅，因為一陣間仲要預時間呢，佢同牛腩一齊煮入味嘅。因為呢，我係之前一晚整定啲牛筋先嘅，所以呢就再攤凍咗之後呢，就放入雪櫃。咁第二日呢，啲牛肥油呢就會即係硬晒啦，咁呢順便呢就可以成塊咁樣呢去油，仲方便。咁呢另一日呢就處理牛腩啦，咁呢就買到呢個半價嘅黃呢寶冇骨嘅 short ribs 喎，超級抵。另外呢就係用呢個洋葱啦、薑啦、蒜頭呢就炒香佢，咁呢就再加咖喱呢，啲咖喱就會更加之香啲。另一邊呢，就將啲牛肉切成一嚿嚿呢，就再加啲鹽啦、胡椒粉啦調味之後呢，就煎香佢。咁呢嘅目的呢，就係鎖住啲肉汁啦，都係。咁加唔加嗰啲豆粉喺面呢就隨意，不過今次呢我就冇加啦。今次睇返呢喺 Sainsbury 呢買呢，原來呢佢係有呢隻冇骨嘅牛仔骨肉嘅，咁即係其他喺 Rachel 啊 Costco 買嘅 short ribs 嚟嘅，咁就冇咗個骨呢，咁又幾好喎。我第一次呢見到呢係冇骨嘅 short ribs 咯。咁好腍啦，又咁樣一大嚿呢，愛嚟炆嘢呢，即係幾好。咁今次煎，因為太多啦，呢度呢有成1.5 kg 咁滯嘅牛肉啊，咁所以呢，我分咗2次煎啦。咁煎完之後呢，就放入壓力煲，同啲牛筋啊、之前炒嘅洋葱啊嗰啲呢，就可以擺埋一齊啦。最後呢，就將所有材料呢擺晒落去壓力煲嗰度啦。咁有咩材料呢？就係會有洋葱啦、蒜頭啦、薑啦、牛筋、牛腩。咁我最後呢，仲有加埋薯仔嘅。咁呢，就將佢撈勻佢，等之後呢，再加返嗰個咖喱醬落去呢，就可以一齊高壓煮㗎喇。最後呢，就係用咖喱汁啦。咁我今次呢，就用咗係馬來西亞出嘅呢個田師傅嘅咖喱汁。咁呢，佢呢煮出嚟呢，真係有啲似係香港茶餐廳嗰種港式咖喱嘅味道嘅。咁就唔同泰國咖喱啊，其他咖喱嘅味道。咁佢呢隻呢就話要加250至500ml嘅
水或者雞湯啦。咁我咧就加咗之前燜牛筋嗰陣時嘅雞湯。咁我今次就加得多咗嘅，因為我冇特登計到啦，因為佢變成咗啫喱狀咁樣雪咗一晚。咁我就全部倒晒落去，咁咧就應該多咗啲水咯。煮完之後，咁啲汁就稀咗啲，冇咖喱咁結身咯。咁下次咧，應該我估300 ml 嘅水咧會香濃好多咯。之後全部咧我就用壓力煲咧煮佢30分鐘左右。咁自然放氣之後咧，再開蓋咧就煮佢15分鐘，令到佢啲咖喱咧就收汁啲啦，同埋入味啲。最後個成品就畢出嚟啦。咁今次啲汁咧就真係稀咗啲，但係咧個咖喱味咧都係好濃嘅。咁啲牛肉咧都已經炆到好入味啊，牛筋都係好腍。total 咧係炆咗1小時牛筋啦，同埋半小時嘅short ribs 肉啦，牛肉啦。咁同埋咧配埋呢個印度薄餅啦，因為高壓煲1小時，但係其實其實等於煮咗2小時㗎啦，所以兩樣嘢都已經超級腍咯。我哋今次咧就用Costco 嘅薄餅配咖喱咧，就真係好好味。咁另外咧，咖喱牛筋腩梗係唔少得配白飯啦，配白飯又係另外一種味道咯。啲汁撈埋白飯咧，係真係好味，好味，好惹味嘅。